你哋去食一啲清清潤潤嘅滋補嘢嚟啦！你睇幾大碌啊！冬瓜盅啊，東道主開咗好多間分店啊，都好出名噶啦。我哋今日試一個唔一樣嘅。嗱，佢哋呢個係三歲嘅黑皮冬瓜啊，每日新鮮運到嚟㗎。咁樣煮嘅話更加之清甜啊！而且佢哋用個雞啊，仲係飲山泉水食五穀長大嘅雞皇嚟㗎喎。你睇佢啲雞皮啊，金燦燦就知道有幾好食啦。有木瓜啦、白貝啦、乳鴿啦、雞皇啦，仲有生蠔，仲係豬肚，仲有栗子喎。而且佢呢個做街坊生意，價錢更加係有性價比㗎啦。除咗咧，我哋有呢啲煮嘅菜，仲有埋呢個點心鳳爪喎。哇，食得啦喎！首先就食佢呢個豬肚，炒下啲薑蓉、蒜蓉醬，好爽口啊！再睇佢啲乳鴿，哇，呢個髀幾大嚿，哇！全部落晒嚟煮嘅話咧，感覺真係正，真係有豬補。而家天氣啱晒啊！哇，佢超級嫩啊！佢嘅鴿皮係爽口㗎，跟住佢個肉係超嫩滑，帶一陣冬瓜嘅甘甜味喺入邊。酒飲得多嘅話，第二日肯定想食翻一煲咁樣嘅冬瓜盅。佢呢隻雞皇啊，咁樣煮法佢雞殼都唔會話好爆晒啲蠔汁出嚟，好嫩啊，好清甜啊！佢啲生蠔都食材個選品上面都非常之正，怪唔知得開到咁多間分店啦，做到咁多街坊生意啦。哇！呢啖湯認真靚啊！佢本身個湯底咧就有瑤柱提鮮啊，再加埋啲白貝，哇，正到冇得頂！仲有埋木瓜喎，嗱，女仔最愛嘅啦，唔使講。鴿同埋雞嘅肉香味加海鮮鮮味，完全唔使放鹽就咁樣飲佢，哇，好舒服啊！我成個人都翻嚟啦！哇，佢呢個白貝好好食啊，食到停落口啊，爆汁啦，又冇沙。正，哇，好貼心啊！呢個套餐等嗰陣咧，你就可以食下鳳爪啦，填填個肚啦，又有紙巾又有手套啦，仲有呢個可以倒骨嘅碟啦，一家大細聚餐聚會都係冇問題㗎喎。冬瓜盅食嘅唔係重點，重點係佢呢煲嘢，最後個精華濃縮晒喺入邊，一煲湯你一飲咧就頂一個星期㗎啦，知嘛？嗱，中意清清地、潤潤地嘅記得過嚟咯喎！